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《女人唔可以懶》。今次係2026年第一次見大家，咁首先祝大家繼續靚落去，開開心心，最緊要係身心康泰，健健康康，事事順利。咁好啦，今日突然間拍片咁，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呢？咁就呢一部其實都入手咗一排啦，都用咗一段日子噶啦。咁佢係 Yaman 嘅熬夜閃修美容儀，咁顧名思義咧，佢就係 for 啲捱完夜第二朝會好殘嘅人咧，咁朝頭早用完之後就話會完全係將呢個倦容退去咁樣嘅。咁我用咗一段日子，其實我朝頭早咧就比較懶用嘅，夜晚黑用嘅機會咧就係多啲嘅。咁講翻咧，呢部機咧其實咧都係我近來咧都幾中意同埋好常用嘅一部機嚟嘅，因為佢點解咧？佢好方便，佢唔會有諗住任何線啦。咁而且咧就唔使特別嘅手勢啦，咁可以比較隨意咁樣推機咧，咁就可以有個效果嘅。咁首先介紹翻啦，呢部機佢有咩特別咧？係佢總共咧係有16種 EMS 電流，再加3種顏色嘅 LED， 咁分別係for 朝頭早、夜晚同埋暗瘡護理模式，咁就3種 LED 燈。咁朝頭早咧就藍綠光啦，夜晚就係紅光啦，咁暗瘡護理咧就係藍光嘅。咁我3個模式其實都用咗好多次㗎啦。咁今日咧就專程咧就介紹俾大家啦。咁佢就標榜係可以做到3分鐘提拉，5分鐘淡紋，3分鐘就係指朝頭早嗰個模式，咁就做3分鐘。夜晚嘅模式係做5分鐘。朝頭早嘅模式咧係主要係提拉啊提亮，夜晚黑咧就係去紋去皺咁樣嘅。好啦，咁一路講一路做啦。咁咧佢呢部機咧係啦，其中一個我覺得最好嘅好處就係佢唔使用 gel 嘅，佢係自己用完自己嘅護膚品之後咧，就咁喺度推就得噶啦。不過建議咧就用啲水潤啲嘅護膚品，因為佢始終係有電流，佢需要導電啊，咁就唔可以太乾啦塊面，同埋咧就一定咧就唔可以用油分太高嘅嘢，因為佢會有少少溫熱嘅感覺咧，咁就驚咧如果你搽啲油分高嘅嘢喺塊面度咧，就會好容易灼傷個塊面嘅皮膚，咁就唔係幾好啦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又係呢個試俾大家睇嘅時候啦。今次咧我用咗個水分比較多啲嘅，就係呢個台灣嘅艾樂式嘅睡眠面膜，咁佢就係超級水潤嘅。咁平時我都會用嘅，咁我今次咧我試咗半邊面俾大家睇，好讓大家有一個比較啦。咁其實咧頸咧我都會用嘅，就可以咧做到呢個收緊咁。嗱，眼上面呢度係唔需要嘅，因為眼皮係唔可以用嘅。好，由於而家係夜晚嘅關係啦，咁我就試一試夜間嗰個模式俾大家睇啦。咁都講翻啦，日頭個模式咧，即係示範俾大家睇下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開機啦，你就會見到我好恐怖。咁佢就首先係藍綠光嘅，咁咧再撳一撳呢個掣，咁佢就會變咗 Aging， 即係夜晚嘅 mode 啦。再撳佢就會變咗呢個暗瘡護理嘅模式啦。係啦，而家就係日頭啦。記住睇下佢係有面啦，每個日頭同夜晚嘅模式都有面同埋眼嘅模式嘅。咁我哋而家揀翻夜晚嘅面嘅模式啦，咁佢就有1、2、3個強度嘅。咁我係揀翻3個強度，因為我用開3個強度嘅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因為我搽嗰啲係好水潤嘅嘢咧，咁所以咧我就感覺咧個電流咧係好有感覺嘅。咁一陣大家一齊睇下我個法令紋有冇淺度咯。咁佢嘅手法咧其實都冇乜手法嘅，因為佢時間比較短啊。
咁你冇乜手法可言，因為你其實我主要係推面啦、推頸啦同推額頭，基本上咧每度咧推得幾下咧，時間咧就都已經差唔多噶啦。咁我會推到佢嚟呢度啦。咁如果頸咧，我就會咁樣拉落嚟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就推機嘅時候就唔好拉扯得太緊要啦。如果唔係明明冇紋嘅，都俾你拉出紋來啦，就唔係幾好啦。咁我哋額頭向上推啦。咁通常咧，我會喺呢個法令紋嘅位置咧，就停留一陣，但係唔好停留咁耐喎。如果唔係咧，有機會咧係令皮膚受傷嘅。咁呢個鼻咧都要顧及返啦。咁喺夜晚呢個模式咧，係主要係淡紋緊緻，激活呢個膠原啦。咁據講咧係可以減退19.61% 嘅法令紋嘅，同埋咧令個毛孔咧更加細緻嘅。咁我用咗一陣咧，其實我覺得咧個法令紋咧就真係有改善到嘅。咁佢呢個咧叉電其實都好方便嘅，佢係用 USB-C 頭咧，就喺呢度有個窿咧，揭開咧，咁就可以叉電㗎喇。咁啊嚟一路推下推，講返啦。朝頭早佢嗰個咧係有10種變頻電流啦，咁佢就標榜3分鐘咧就可以消水腫、提升光澤同埋抑制黑色素嘅。嗱，你見佢咇一咇，但係未熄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係同你講夠鐘，你要碌另一邊啦。我呢邊冇搽嘢啦，我唔碌住啦。咁夜晚咁我就繼續撳啦，就將佢變做呢個眼嘅模式啦。咁眼嘅模式咧就係嗱，你見咧呢一邊咧係我哋唔係用呢一邊嚟碌嘅，係用嗰個光嘅部分多啲嗰邊嚟碌嘅。咁咧呢個頭呢邊咧，呢兩邊咧就係要嚟碌眼同埋碌呢個嘴角嘅位置嘅。咁咧夜晚呢個模式咧碌眼咧就係大概2分鐘啦，面咧就大概5分鐘啦。咁日頭嗰個咧就係面就3分鐘咧，眼咧就係大概分半鐘啦。咁夜晚呢個咧，我係比較會常用啲嘅。記住碌眼嘅時候咧，唔好碌得太過近呢個眼球嘅位置啊。咁夜晚咧係有9種變頻電流嘅，同埋呢個係紅色嘅 LED 燈啦。咁以我哋所認知嘅世界裡面，紅色嘅 LED 燈咧都係通常係刺激 collagen 啊，咁抗衰老啦。咁佢就完咗咯喎。咁咧再撳一下咧，佢就會自動變咗藍色燈。咁藍色燈咧喺我哋認知嘅世界裡面，藍色燈咧通常都係做到一個控油同埋去痘嘅功效。咁我呢度咧早2日咧係有一粒暗瘡標緊出嚟嘅，咁我就連續用咗幾日啦。咁樣佢呢度咧係有個粒嘅位置，係點咧？係你將粒暗瘡放喺呢個粒位度，就唔會部機直接掂到個暗瘡，咁就可以照到燈。因為佢呢個暗瘡模式咧，佢係冇電流嘅，咁純粹係照燈嘅啫。咁佢呢個粒位咧，啱啱好藏咗粒暗瘡入去咧，就唔會話掂到粒暗瘡咧，就刺激佢啦。咁我琴日呢度都標緊一粒暗瘡出嚟嘅，咁我用咗幾次之後咧，佢又好似真係冇爆出嚟喎。咁所以我係覺得去痘呢樣嘢咧係真係幾好嘅。咁但係控油咧，我又唔係好覺得嗱。咁又完成咗啦。咁佢咧跟住咧佢就會繼續嘅。咁就係話俾你知，做完一度啦，就另外一度咁樣啦。咁佢有計住時嘅。咁呢個控油呢個去痘模式咧，就大概係照到自己隻眼，就大概係2分鐘到啦。咁咧，咁我哋你見我做咗呢邊面同埋呢邊眼啦，好啦，我熄咗佢啦喎。而家就撳呢個掣，咁佢就會熄咗啦。咁大家有冇覺得我個法令紋有提升到咧？我留俾大家評論啦，因為我自己就
冇乜感覺嘅時候，用完之後都係你哋睇到話啊，真係 V 咗喎咁樣。我自己我真係識用唔識睇咁樣啦。咁好啦，咁呢部嘢咧就記住啦，頭先講過啦，就唔好用啲油性嘅產品啦。同埋咧，佢好得意嘅喎，佢寫住咁當然係好多 condition 啊，即係話做完手術又唔好用啊，又要徵詢醫生嘅意見啊。同埋佢有寫明咧，如果係有高過600度嘅近視咧，要小心使用。同埋咧，有自身免疫性疾病患者係唔可以用嘅嚇。咁究竟我覺得呢嚿嘢咧，我買嘅時候咧，早2個月買3000幾蚊，咁都覺得還 OK 嘅。咁但係而家咧睇翻咧，佢Yaman 個官網上面咧係賣緊2000，好似2900幾。咁佢仲送好多嘢㗎喎。我上次買嘅時候咧，咁一盒少少的東西，點解咧佢係包到好大箱嘅送嚟？咁原來佢裏面咧係塞咗好多嘅化妝棉同埋洗面嘅紙俾我咯。咁而家咧，如果喺官網買咧，我睇過咧就好似2980定2890。咁佢送一個咩咧？佢送2支精華啦，同埋一個大排燈。大排燈大家知唔知係咩咧？就係嗰啲 LED 燈咧，佢係5粒乘8粒咁好大塊嘅，咁就俾你照咧，咁有啲唔同嘅模式啦，咁就可以有唔同嘅效果，即係都係照 LED 燈咁樣啦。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嘅，點解我喺官網上面揾唔到個大排燈係幾多錢呢？咁最後咧，俾我喺友和個網站度揾到個大排燈，嗰個大排燈跟價值咧係1200蚊港幣嘅。咁但係咧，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官網係冇呢樣嘢嘅。咁我喺個大排燈我放大嚟睇咧，就見到角落頭咧係簡體字嚟嘅，即係寫住嗰個牌子係簡體字嚟嘅，咁就唔見到係 Yaman 嘅出品，咁喺 Yaman 網站都揾唔到嘅。咁我就懷疑係Yaman 就送咗啲即係佢可能唔知 crossover 定點啦，即係有啲國內嘅呢部嘢都係Made in China 嘅，咁佢就送嗰個大排燈咧，咁角落頭係好明顯有幾隻簡體字咁樣講咗佢個唔知廠定牌子咁樣啦。咁我見咧喺友和買咧都係同一價錢，咁但係送嘅嘢係唔同嘅。佢係送一個捲髮器，但係都唔係 Yaman 嘅。咁佢係送捲髮器同埋一幅袋咁之類嗰啲嘢啦，咁價錢都係一樣嘅。咁至於大家如果想買嘅時候咧，點樣選擇咧？咁就大家自己就隨住自己需要咁樣選擇啦。咁呢部機咧講咗咁耐咧，就係有一樣嘢咧，我覺得佢係算唔算係唯一嘅缺點咧？都算啦。咁佢唯一嘅缺點係咩咧？佢叉電嘅時候真係要好耐，佢叉3個半鐘頭先至可以用到30分鐘咯。咁變咗就經常性就要叉電咯。如果唔係就一攞出嚟咧，想用嘅時候冇電咧，就會有啲失望啦咁樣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。咁希望大家鍾意我嘅分享啦。咁有啲乜嘢問題嘅話咧，大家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同大家分享嘅。咁都係嗰句啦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女人係唔可以懶嘅。